喂 ，hello 大家好啊，我係 Iron Michael。唔知道大家平時即係好忙嘅時候，即係不論你可能翻工啊，或者你翻學讀書考試嘅時候，你好懶唔想煮飯，但係你又唔想嗌外賣喎。你知啦，又要等，有時候唔知佢哋去咗邊，即係佢哋好容易蕩失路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呢個時候你都係得兩個選擇嘅啫，一係就淥杯麵，一係就自己叮嘢食嘅啫。但係原來嘅叮嘢食啊，係預製菜嘅一種嚟嘅，即係佢哋一個 group 嚟嘅，一個 category 嚟嘅。其實好坦白，我覺得預製菜呢個 term 係近呢一兩年先開始出現咯。即係之前我都係叫佢做咩咧？即係我都係叫佢做叮嘢食嘅啫。如果嗰個食物其實係熟咗噶啦，然後你基本上要翻熱佢嚟食咧，其實都係叫預製菜。所以我哋食咗咁多年嘅咩七仔叮飯啊，嗰啲微波爐叮飯啊，嗰啲所有嘢其實都係預製菜。冇錯，有見及此啊！我喺加拿大嘅超級市場，竟然俾我發現預製菜。呢度就我啱啱喺超級市場揾翻嚟嘅叮嘢食。咁呢度7樣嘢，咁啊總共大概使咗30蚊加紙，即係大概107蚊港紙。咁佢呢度咧就有派啊、千層麵啊、牛扒、豬扒，仲有麥樂雞。問你死未？我哋一於嚟試下呢盒 rib style 嘅 pork 先啦。其實呢盒我之前食過，我覺得幾好食。咁一拆開包裝咯，都係咁咯，即係冇乜特別。我哋而家去叮一叮佢先咯。我想講其實個樣係 OK 嘅。嗱，呢個粟米啦，呢個係嗰個 brownie 嘅，即係嗰啲蛋糕啲 friend。OK。然後薯蓉啦，同埋佢嗰塊豬扒係香嘅，係因為佢個汁好香。其實我想講咧，係幾好食嘅。佢嗰個質地咧似係好腍嘅豬柳咯，即係你去 M 記食豬柳蛋漢堡嗰塊豬柳，但係你係 feel 到佢係有少少肉嘅咬口嘅。即係如果你夜媽媽叮嚿咁嘅嘢嚟食係 OK 嘅，係完全可以接受，真係 OK。粟米中規中矩咯，因為個叮完咧佢好乾身，所以其實係 OK。有個蛋糕係黐咗啲粟米，夠。喂，你唔好話呢個 brownie 咧，佢叮完之後咧，佢個邊係硬硬地喎，幾好食喎其實。咁然後再試埋呢個薯蓉啦。啊，個薯蓉似咩咧？個薯蓉 KFC 嗰啲薯蓉，因為你知 KFC 啲薯蓉都係沖出嚟噶嘛。我唔知你哋知唔知，但係係應該係沖出嚟噶嘛。好好食。喂，呢個幾多錢啊？我唔記得咗。喂，師兄。呢嚿嘢先25蚊港紙 ，OK 喎，真係 OK，真係 OK。Still fast as fuck, boy。OK， 我哋而家叮咗呢個麥樂雞版本，差距好大啊，師兄！佢個麥樂雞係白雪雪嘅，腍白白噶，仲要咩啊？冇醬喎。嗱，首先佢個雞入邊咧都有少少 juice 嘅，即係但係你見到白雪雪咁樣。唔會再買咯，應該。跟住我哋落嚟都係試佢同一個牌子雞批咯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個雞批未叮之前，真係成塊麵團嗰隻皮嚟嘅，真係搞唔掂。佢咪可以愛嚟叮㗎？佢真係嗱，唔係我搞笑，佢真係話可以愛嚟叮嘅。OK， 即係雖然佢都有講用焗爐，但係喂佢寫得出真係用叮嘅。嗱，我而家攞個批去叮。嗱，個雞批啊，叮完啊，哇，真係熱撚到仆街。嗱，但係有一樣嘢我想講，佢個皮啊，大家聽唔聽到啊？記唔記得未叮之前佢係一個麵團，叮完之後 ，what the？ 我以為佢係嗰啲腍白白嗰啲麵團嚟㗎。唔好意思，我錯怪咗你。呢個雞批，佢話叮4分鐘，2分幾已經係爆晒裏邊啲忌廉汁。你買得呢個雞批，你預咗你微波爐要抹咯。好彩我有個紙皮墊住啫。個皮可以忽略。個雞批入邊忌廉汁啊、紅蘿蔔啊咁咯，雞粒啊都幾大塊嘅。好似冇乜味，佢食到底咧，佢嗰啲麵粉咧，基本上冇乜可能會熟嘅。跟住落嚟啊，我哋試下意粉類嘅叮叮。其實我個人係幾期待呢個千層麵嘅封面，望落去係幾有 Photoshop 嘅味道。我哋叮咗呢個先啦。
個意粉望落去咁咯，白雪雪咯，撈一撈佢先啦要。好香芝士味喎，有少少誠意喎。撈完之後咧，成件事係咪 firm 晒先？哇，係真係香芝士味喎，師兄。哇屌，好好食，好好食！你望到佢叮完咧，佢啲汁係掛汁嘅，即係我見唔到有芝士浮喺面，但我係 feel 到好重芝士味咯。喂，好撚好食喎！呢個黐線，哇幾多錢？1.4毫7加紙，10蚊港紙都唔使，可以食到咁好食嘅意粉。喂，真係好好食喎！頂！啊，我喺邊啊？發生緊咩事啊？好好食啊！叮埋呢個千層麵先，其實我好期待，因為其實我係幾中意食千層麵。OK， 咁佢呢度有1塊、2塊、3塊麵皮咁啦嚇，中間凍嘅，佢嗰個肉醬咧係，其實我唔知佢係真係冇味啊，定係佢係因為真係用番茄去做咯，佢用番茄去做。你睇唔睇到佢個成分表 sauce 嗰一行啊？佢係真係就咁寫 tomato， 唔怪得知啦。明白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叮埋呢個 pizza。喺我叮緊個 pizza 嘅時候咧，我走去 Google 何謂預製菜。預製菜是一種在食品工場裏經過預選、調製等各類工藝，經過加工過程生產的食物半成品或食品。4種預製菜：即食食品、公仔麵，公仔麵都係預製菜；冷凍加工菜、即配食品，即係呢啲微波爐食品，其實都係算係預製菜一種。幾香喎！上面望唔望到啊？有嗰啲腸仔嗰啲油啊，唔係好大嘅手掌咁樣咯，即係佢 expect 你係可能夜晚肚餓，然後走去叮個 pizza 嚟食，試下先啦。哇，熱到仆街！係 OK 好食嘅，個皮咧係有少少硬嘅，同埋出奇地係唔知點解啲皮係堅韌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腍白白嗰啲。30蚊港紙，佢其實佢有2塊嘅，哇，好食！我哋而家打埋呢個大佬，點解我會話佢係大佬？因為佢寫 Hungry Man， 仲要2大塊漢堡扒，即係你諗下，你夜媽媽走去叮2大塊漢堡扒咩料啊？大家有冇聞到漢堡扒個汁啫喱咁樣？喂！我想問個青係咪青？嗰呢啲叫咩？其實青 anyway 呢個青色嗰啲，唉頂！我真係醒唔起呢個叫咩名，好難食喎呢啲。哇頂，好難食，白霎嘅味嚟㗎，係真係好菜味咯，好草味啊！特忽個漢堡扒唔差嘅，免治牛肉漢堡扒咯，但係個配菜可唔可以唔好係呢個青菜？真係好難食，哇！OK， 咁今日就試咗7款啊，可以喺加拿大超市買到嘅預製菜啊。咁我可以同你講，呢一個同埋頭先忌廉意粉，我係推薦嘅。如果你哋去加拿大旅行啊，或者去北美旅行啊，唔知你又會唔會想試呢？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啊，記得啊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Sunday was which Neil? Tottenham Hotspur 1.